Hello，大家好。今日係10月7號，2026年啦。咁今日我係有虧損嘅。咁今日其實我做咗3個 trade，咁有2個 trade 虧損啦。咁首先講一個我嘅 trade 先。咁其實我今日就做咗 Meta 嘅。咁你可以見到，其實今日我自己做得真係麻麻地，係幾麻麻添。咁我哋高開啦，咁我就想追漲啦，但係其實已經幾多個巴，起碼十幾20條巴冇掂過20個 moving average 啦，咁樣其實好大機會會有個回調嘅。咁其實追漲咧得，但係咧要用一個好細嘅倉位啦。咁其實我都見到我追入去之後，其實咧我都有啲猶豫嘅，因為咧呢個高點咧唔可以收喺呢個上影線嘅上面啦。咁我亦同埋我應該用一個細啲倉位啦。咁我見到呢根嘅大陰線咧，咁我就即刻關晒我全部嘅倉位啦。咁樣我就喺度 short，即係我入咗個 short 啦，因為我諗住屋企開盤形態咧有80%都係會可能高開，咁樣就會做一個雙頂，咁樣就去回測呢個20 moving average 啦。咁樣就同一個理由，咁我就 take a shot 啦。但係喺嗰陣咧，覺得自己好似有少少 over trade 或者 revenge trade，但係我都係用緊同一個倉位嘅。咁我個心裏邊就覺得其實總之有一個唔係覺得好妙、好不妙嘅感覺出現咗喺我心裏邊。咁我見到第一次下降失敗，第二次咁我就離場啦。一開頭我止損喺呢度，咁其實都係輸少少，輸30蚊就輸90蚊，點樣夾埋輸咗120蚊美金啦。咁講埋我個 trade 係 Nvidia 嘅 trade 先啦。咁我係 Nvidia 嘅 trade，其實同尋日我係 trade 阿里巴巴其實差唔多嘅啫。咁我哋見到咁其實呢度咧好明顯係一個 bullish in the trend range 啦。咁樣你見到有個即係其實呢個好明顯係一個上漲趨勢，喺震盪區間上漲趨勢啦。咁樣我哋見到有陽線，但係咧 back follow through 陽線，back follow through 陽線，back follow through 咁樣，但係咧當我見到1、2、3、4、5、6根嘅陽線咧 close，即係 close 係最高啊，收喺最高，咁樣我就喺度入咗啦。咁樣我一頭我 stop 就喺呢度。咁樣當我見到呢度有一個新嘅 breakout，咁樣我就將我唔係，sorry，一開頭我 stop 係擺喺呢度。咁當我見到呢度有新嘅2根大陽線嘅 breakout，咁我就將我止損移到呢度啦。咁呢個就係我 trade 嘅思路啦。咁我就 target 1比1嘅match move based on 呢個震盪區間。咁樣呢個就係我嘅 trade，今日嘅 trade。咁其實我今日係虧損嘅。咁尋日我 account 係1700幾蚊，咁輸咗900蚊度啦。咁 OK 嘅，因為我係一個10萬蚊嘅 account，都係低過1%，但係我應該會 keep hold 住呢個 trade 啦。咁係咯，一係就打到我止損，一係就去到我止盈。同埋係我想講少少關於心態嘅嘢，因為呢排咧我 feel 到自己嘅心態咧又開始好 focus 喺金錢上面嘅變化，即係好即係 chasing money again。我唔知點樣講，真係好追逐金錢，好。總之個心唔夠定咧，就好難做到 trade 啦。咁我今日個心都係有啲想追翻啊，想追翻啲錢啊，想快啲將啲錢去慢慢打上去咁樣。個心態開始有少少扭曲，所以係咯，對我嚟講咧，我覺得其實心態係緊要過技術嘅，因為我覺得其實技術嚟嚟去去都係咁嘅啫，都係。但係心態咧，當你即係只要有一次你係 off 咗少少咧，你就成個 account 就會 boom 犀啦啦咁，係咯，呢個就係我嘅 trade reflection 啦。咁今日輸錢嘅，但係我都照做啦，fully transparent 俾自己係睇嘅啫，係為咗自己同埋解釋記低我自己做過啲咩 trade 咁樣。係啦，同埋呢樣嘢咧，我覺得自己好似 trade 得有啲唔係好認真，我唔知點樣講，但係。係咯，希望可以改善，同埋我相信自己 OK 可以做到嘅。咁入 call it day。